Hello，OK。你好啊，你好。咁我哋今日呢，我哋就會玩競爭者 Rivals。快就解決簡單啲。要簡單，那就畫個貓。小姐可唔可以校正㗎嘛？阿美婷豬豬，阿美婷什麼都要完美融合，偵探我是全了。Okay. First, I'ma say like English and some Cantonese, and I'ma say do a part 2 of English and first let's teach you. 我哋今日會教你咧。Part 1 is like Cantonese and part 2 is English. Okay， 咁我哋今日咧 ，hello， 聽唔聽到？咁咧，今日咧我哋就玩競爭者啊 ，Rivals。咁咧，我哋首先咧就會有好多嘢嘅。咁我哋首先咧，我哋呢個就係個 weapon。咁我教翻中文，教下你哋跟設定。咁咧呢個魚揀繁體，你哋就會見到有唔同嘅嘢㗎。你就有顏色啦，有呢個皮膚而我都冇啦。咁有呢個可以倉紙，可以擺喺你個掛喺度啦，返回咁樣，跟住可以升級嘅。但係跟住我拎晒太多嘢就冇晒呢啲 key 啦。咁我哋依家退出離開先。咁我哋咧下一步我哋就要去做下一啲任務啊咁樣嘅東西。咁我哋首先咧，我哋唔好加入住先，因為我哋要開始玩啦。咁咧我就會揀 sniper 先，因為我有。跟住咧我咧就會揀呢個我中意用嘅，再有刀啦。你揀你有嗰啲嘢，我再揀呢個火箭嘢。好，咁我哋首先咧會跳上去咁樣嘅。咁咧見唔到呢啲嘢啊？你可以咧直接咁樣殺嘅。咁你可以喺度溫下啦，咁樣學下。嗱，你首先咧我就會教你射頭就會150滴血就會投翻我。但係如果你射身啊手腳啦，都係會有一個反應，你就會直接係扣50啊，50，你要扣3次先可以扣晒成個人150滴血嘅。咁我哋咧依家應該準備可以玩啦，我都可以。咁我哋離開呢個地方啦離開。好，咁我哋出咗嚟啦。呢個 mini update 我哋咧就唔好嚟，我哋唔好望下佢先。呢個124，記住我哋講嗰啲人咧係低啲 server， 低啲嘅 level 啦嚇。如果唔係咧，隻抽咧我哋就會教人死噶啦，你明白？咁我哋去呢個啊，去試下他殺唔殺到先。咁我教翻英文嚇，因為我係一個多英文多過一個廣東話。嗱，你單挑你啊，要放心啦。我明明中意 Arena 同埋 Splash 都 OK 嘅，咁我揀我教好嘅東西啦嚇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咧就會用 sniper 去準備射佢。咁咧我哋咧會試下咁樣嘅 ，OK？ 咁我哋會準備啦。哎呦！好，隊伍有人準備死，跟衝過去先。喺邊啊你？喺邊啊？完全見唔到嘅，有冇搞錯？你暫時似個小挑戰，咁我哋試下繼續行下先。就輸啦！咦，呢啲人啦真係〜
先。咦？喺邊㗎？究竟？冇撲佢啊！咁都死到，有冇搞錯啊？I contact you， 我見到你。喂，你退出我都退咗咁，好冇？玩住先啦，咁咧暫時啦吓，咁我哋咧就可以咧練習一下先。咁我啊去住係啦，冇嘢啦。咁我哋要返去做一啲溫習，教下你一啲嘢嘅第下。我哋要離開，重新嚟過，因為好容易被又係同一個衰法啦。好主意吓，咁咧我哋依家等一等佢撈下先啦吓。咦？咁暫時咧佢撈得唔好，咁我哋咧可以啊整一整先。咁我哋咧可以依家去做下。咁首先，OK，咁我哋去返嚟溫習。算啦，冇嘢。咁我哋去返 shop 啊，冇嘢嘛。咁咧，跟住咧，我哋可以去窗去望一望。咁咧，下一步，我今日咧就會教你哋
你哋應該新嚟啊嚇！如果係新嚟嘅話，應該好。好，咁我會用呢個。我係最中意係用呢個嘅，因為咧，你一咁樣咧，佢就會自動咁樣射噶啦，大約。嗱，幾好。咁你可以試下去呢度溫習一下。可以咁樣嘅，呢個一個小咁樣就類似射到最遠嘅。嗱，望下佢可以自動嘅，佢自動先啦。咁我哋離開啊吓。咁咧，我哋今日咧就會係啦，落到去呢度。咁我哋咧今日我哋就會做一少少嘢啦嚇。咁我哋去到 pass 就冇嘢做啦嚇。咁 setting 都係啦，你可以自己校一校咁樣係啊。咁我會重溫翻嘅。咁咧首先咧，我哋要撳呢個，咁撳設定啦。呢度有個語文，撳有好多嘢。見到 Chinese 啊、中文啊，有簡體、繁體，你揀呢個第二個咧，就會見到唔同嘅嘢噶啦，而係中文。你哋咧廣東話即係我哋咧係可以用嘅。我揀咗英文先，咁啊會好啲噶啦。咁呢個係今日我哋嘅教下咁樣學習啦。我會整個 part 2係應該聽日或者後日啦嚇，今日啦咁樣嚇。part 2 tomorrow。Today or like Saturday, I don't know. Bye guys, maybe. Yeah, see you tomorrow or some. Yeah, bye.